假啦，你請咗未啊？無啦啦請咩假啊？無啦啦請假，咁即係你唔記得下個禮拜係咩日子啦？下個禮拜，都唔係咩大日子啫，不如簡簡單單食餐飯算啦，唔使特登請假啦，我而家仲趕緊 project。唔係啲咩大日子，你咪唔記得啊？下個禮拜五係我哋一齊8週年紀念日喎。之前我哋不嬲都請假一齊慶祝㗎，我以為我哋已經好有默契咯。唉，其實我哋都一齊咁耐啦，慶祝紀念日呢啲嘢係咪咁重要啊？如果我今個月單生意搞掂，我哋年尾咪可以去旅行補翻咯。呢個唔係補唔補翻嘅問題啊，已經唔係第一次啦。以前拍拖紀念日啊、情人節呢啲日子，你都係好早就開始計劃緊，俾啲咩驚喜我㗎。但係呢2年呢，你對我已經冇以前咁好咁上心咯。唉，我哋依家都唔係18、22啦，係咪應該現實啲諗下？唔好成日計較呢啲形式上嘅嘢得唔得啊？依家唔係我計較啊，係你變咗啊！以前一到假期你就會帶我出去玩，依家呢，你有時間寧願同啲朋友出去都唔理我。你話我變咗，咁你呢？你以前會同我生日嘅時候，都會打扮得好靚，又會煮餐飯我食，又會整呢樣整嗰樣。依家我有求其買份嘢俾我就算。如果你要咁講，我都冇嘢再同你講咯。喂，搞咩啊你？冇啊！平時你神射手嚟嘅喎，你今日射10中1，最近你翻工好忙咩？唉，公司又多嘢做，女朋友又話我唔着緊佢，唔隨佢喎。哇，佢唔體諒下你公司多嘢做㗎？講佢知有咩用啊？佢永遠都覺得我好得閒，遲少少覆佢，拆邊啊！咁你真係要諗下計喎，不過應該冇事嘅。阿妹做咩啊？呢排好似心事重重嘅。唉，唔想提咯。做咩啊？係啊。唉，懷疑係第2個？咁又唔係。只係我覺得同佢已經冇以前咁開心咯。佢以前一定會攞假嚟陪我過拍拖紀念日㗎，又成日俾啲驚喜我。而家好似完全唔同晒，成日掛住做嘢，有時間都寧願陪佢啲朋友唔陪我。都唔知啲朋友重要啦，定係我重要啲？但係佢放假問你，你都係唔係？係，佢放假都一定會陪我。公司同啲朋友出去啫，咁佢都唔係陪你啊，有冇幫我㗎？熱戀總是美好，但係一齊耐咗嘅時候，以上嘅問題就會出現。呢個時候，你總會疑惑，係咪已經唔愛對方？感情變淡就等於唔愛？解開戀愛疑問，重燃親密火花，讓他沒有理由不愛你。戀愛保鮮術。大家好，我係多華，好開心咧，今日見到大家，歡迎大家咧嚟到呢個由知樂行香港身心健康中心舉辦嘅沒有理由不愛我講座。沒有理由不愛我，其實由相識、相愛到相守嘅每一個階段咧，我哋都充滿咗唔同嘅變化同埋迷惑嘅喎。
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諗啊，到底我哋點樣去吸引對方咧？或者我哋點樣去了解對方咧？但係當一齊耐咗，可能1年、2年、5年、10年，甚至可能20年之後，我哋就會覺得啊，大家越嚟越有默契咯喎，開始由情人就變咗親人咁樣啦。可能一個眼神咧，你已經知道，唉，我估到佢諗啲乜嘢啦，係咪有咁嘅感覺？唔知道頭先嗰個廣播劇咧，大家有冇遇過呢個情景咧？可能我哋都有遇過嘅喎。咁到底時間係咪真係會沖淡一切咧？到底愛情有冇保鮮嘅方法咧？好，咁等我做個調查先。咦，今日見到好似都係女士比較多啲喎，係咪啊？咁不如問下唔知道大家有冇係拍緊拖超過1年嘅咧？可唔可以輕輕舉一舉隻手啊？超過1年嘅，睇下多唔多先？結婚都算㗎，結婚都算嘅。好，都有嘅。咁超過2年咧，多少少2年有冇？都有。點解好似2年多過1年咁嘅？有冇5年？有冇啊？超過5年嘅？好似少咗啲喎。超過10年嘅咧？越嚟越少啦，都見到有幾隻手嘅。咁恭喜你哋啦！好，咁到底咧點解我哋今日會舉辦呢個講座咧？其實首先介紹下公司先啦。我哋知樂行香港身心健康中心咧，除咗會提供心理評估啦同埋輔導之外咧，我哋定期都會舉辦一啲唔同嘅講座啊同埋課程咧，去俾大家了解身心健康嘅。咁對於今次愛情保鮮術呢一個迷思咧，我哋好開心可以舉辦到呢一個講座咧，邀請到3位非常之有份量嘅嘉賓嚟到。咁我哋咧就係3位唔同領域嘅專家嚟嘅喎，咁一齊聽下咧，佢哋對愛情保鮮術有啲咩見解咧？好，咁事不宜遲啦，而家就要邀請第1位嘉賓先。咁介紹下佢先啦，佢就係臨床心理學家，超過10年嘅臨床心理學經驗喎，非常犀利嚇。咁亦都係我哋咧生活誌嘅專欄作家。咁大家有一個福袋啦喺凳上面，咁入面咧有一本生活誌，都係我哋出嘅。咁呢一位嘅嘉賓咧，佢都係入面嘅專欄作家嚟嘅，咁就介紹翻佢啦。咁佢咧就話佢係一個天生愛情狂喎，20幾年嚟咧，每一日都喺度戀愛緊。咁我哋即刻咧聽下由心理學嘅角度咧，到底點樣去睇愛情保鮮術呢一樣嘢咧？我哋即刻邀請葉妙賢小姐 Sarah 出嚟，俾掌聲佢啦 ，Sarah 你好，我等翻入場俾你啦。Hello， 大家好，多謝你嚟嘅。我開心到咧，都唔知講咩好。我其實好中意呢個題目，我好似有25分鐘時間，沒有理由不愛我。我希望我用25分鐘時間讓你愛上我啊！係咪應該係讓你身邊嗰個更加愛你，好唔好啊？如果想維持一段幸福同埋持久嘅關係，我諗咧需要跨越好多嘅難關同埋障礙嘅。咁今日咧我就揀咗4種好常見我哋要克服嘅困難。你估下我哋最先一段關係可能要克服嘅、要跨越嘅係咩嘢咧？唔係見家長，亦都唔係上車未有耐。你睇唔睇到啲字啊？後面嗰啲唔知睇唔睇到，唔好意思。我都讀啊，呢個係最前最後2個樣啊。如果你係男士嘅話，你可能即刻諗到。係啊，我第一次見到佢落咗妝個樣咧，真係好驚嚇。原來佢係冇眼眉毛嘅，佢可能都冇眼睫毛嘅。當佢除埋佢大眼仔嘅時候咧，我哋明白咩叫做有眼無珠。仲有本來嗰個男士話，我以為佢係最溫柔、最和善嘅女人，點知我後來發覺原來佢一日可以鬧10次情緒，仲有每個月有幾日都係生人勿近。男士唔使咁開心，因為輪到你。如果你識得佢耐，甚至同佢一齊住，你係唔知道。而家唔係講緊嗰個廁板係擺上或者擺落，
嗰個牙膏係擠上面定擠落邊？擠下面。其實根本佢唔刷牙嘅。佢每次去廁所唔閂門，去完廁所唔沖廁，仲有佢唔係對正嗰個廁盤，係瞄準廁所嘅地板嘅。我未講完。以前佢追我嘅時候，每日放工都會嚟接我。而家同佢去街，佢會話：你自己翻去先啦。以前如果我去買衫，佢會俾意見，仲幫我俾錢。但係而家如果我睇衫，佢就話：有買啊，我就先。以前如果去拍拖，佢會諗節目，同埋佢會 book 位食飯。不過而家咧，我問佢：今晚你想食乜嘢啊？是但，你話啦，又話呢啲啊？講完。我哋咧都需要冷靜啲，因為初初我哋拍拖嘅時候，都會俾最好嘅一面對方睇，會互相遷就啊，會討好對方。咁但係既然你揀得佢咧，你都要有個心理準備，你要睇埋佢另外嗰一面，就唔係好好嗰一面。不過你可以咁諗嘅，咁就係因為你係佢身邊最親密嘅人啦。咁所以咧，佢唔介意俾佢嘅真面目你睇，同埋佢都毫無保留，真情流露啦，係咪？咁如果我講俾你聽，其實有91%嘅伴侶其實都係咁樣嘅，你唔會覺得容易接受啲啊？咁另外9%嗰啲咧，即係可能佢哋對異性冇乜興趣。我記得好耐以前，佢有個男朋友，佢成日都教我。一個人嘅缺點其實就係佢嘅優點。其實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白點解，因為我諗你智慧比較高，你應該領略多啲。第二個障礙就係話覺得老公係人家嘅好，老婆係人家嘅好，男朋友女朋友都係啦。唔知點解我哋硬係覺得隔離屋飯香嘅，隔離嗰台嗰啲餸咧係靚啲嘅。我哋唔明點解咧，嗰個女人又唔係靚啦，佢又唔係好啦，點解佢個男人咧會咁叻又對佢咁好嘅咧？點解我個老友乜嘢都唔俾唔上我，佢會娶一個咁正嘅老婆嘅咧？我覺得有一樣好恐怖嘅發明叫做 Facebook， 佢好似白雪公主嗰個後母嗰塊魔鏡，佢哋成日講俾你聽咧，我哋冇人咁靚。同埋我哋冇人覺得咁開心、咁快樂，因為嗰個 Facebook 嘅中文譯名係乜嘢？就係面書，係咪？你記得真係好咯，因為佢除咗係一個面子嘅遊戲之外咧，佢仲令我哋覺得我哋成日都會輸。因為我琴日會見到佢喺 Facebook post 咗張相，佢收啲紮花真係好靚。我今日又見到佢 post 另一張相，佢收咗隻戒指，仲靚，鑽石好大。聽日可能 post 另外一張相，就係佢同佢嘅男人去唔知邊度旅行嗰個恩愛嘅合照。所以我又忍唔住大聲嗌：你睇下人哋！人比人比死人。特別係 upward comparison， 即係咧你同嗰啲好過你嘅人比較。另外仲係好 bias， 因為咧你會專睇到人哋好嘅地方，同埋你隔離嗰個佢唔好嘅地方，咁所以其實好唔公平嘅。咁可能太耐，你唔係好記得佢有咩好處。但係如果佢真係一無是處，咁當初唔知點解你會揀佢嘅咧？可能識得太耐，你冇試下去欣賞佢，同埋睇佢好嘅地方，多啲去讚賞啊，同埋去讚佢，咁佢都會受影響啊嘛。咁所以咧，佢都會對翻你一樣，咁造成一個惡性循環。咁有可能你睇得太多韓劇啊，咁你唔記得咗咧，其實佢嚟自火星，唔係嚟自星星。
你會覺得佢好不堪。咁所以咧，不如我翻去煲少啲韓劇，你又睇少啲 AV 啊！我知道這樣不好，也知道你的愛只能那麼少，我只要不停地要到你想逃。點解我會咁有勇氣喺大家面前唱歌呢？我要多謝個人，我好多謝佢，我多謝張曼玉小姐。跟住嚟我會講一個好嚴肅嘅話題，不過呢個叫做安全感嘅嘢好抽象，所以呢，我要嘗試演繹一個真實嘅個案，等你可以明白。我個名叫做 Billion， 我年年都20幾歲。我好耐之前因為太天真，所以俾個靚仔呃咗。自此之後，逢親我拍拖，我就食唔安。我每日都忍唔住要 check 佢。佢瞓覺嘅時候我 check 佢，佢沖涼嘅時候我 check 佢，佢大便嘅時候我 check 佢。不過我越 check 就越唔安樂。好煩。不過好彩有人講俾我聽，有間中心叫做知樂涵，間輔導中心交通方便，價錢合理，服務體貼，而且口碑好好。間中心裏面仲有好多嘅好嘅輔導員，其中有一位叫做臨床心理學家彭學海博士。我聽講佢經驗好豐富，而且專醫奇難雜症。我諗我呢啲咁嚴重、咁複雜嘅問題，佢一定幫到我。今日我就入咗阿多得聽，好期待啊！好，你有咩可以幫到你呢？多得聽啊，唔知點解呢？我每次拍拖呢，都好冇安全感嘅。咁即係話你遇到你未有真正你信任嘅男人啦。你點知嘅？咁其實佢對你真唔真誠啊？咁我點知道嗰個男人係可靠、信得過嘅呢？佢向你求婚嘅時候，你咪知道咯。你好犀利啊！不過呢，就算結咗婚都可以離婚㗎嘛，我冇乜安全感喎。咁如果生個 B，你會唔會覺得安全感多啲呢？你好叻啊！不過呢，生咗 BB 之後呢，身材會走樣㗎嘛，咁我會冇晒安全感咯。咁都可以去瘦身啊，或者去隆胸都得㗎，係咪啊？咁會安全感多啲呢？可能係，不過咁好貴㗎嘛，咁我使晒啲錢冇錢，咁我冇晒安全感啦。咁叫你老公賺多啲錢，咁會安全感多啲呢？都係，但係啲男人呢，有錢又身痕㗎嘛，咁我咪仲冇安全感。咁你都可以之後可以去做嘢㗎，咁樣有啲錢你咪會安全感多啲呢？係，但係打工呢，就可能會俾人炒魷魚，會裁員㗎嘛，咁我咪又冇安全感咯。咁呢個世界永遠都唔會有安全感㗎喎，咁除非你真係選擇單身嘅啫喎。單身啊？咁你做剩女咯，我冇安全感㗎喎會。咁永遠都唔會係咁嘅喎，永遠都唔會有安全感嘅喎。咁好似時間差唔多，又1個鐘頭啦。都得聽啊，不如呢，我哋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再傾呢個問題好唔好啊？好，好。Thank you，多得聽。
冇錯係人心可測，人都會變嘅。但係如果你唔信佢，就唔好揀佢；你揀咗佢，就要嘗試信佢。我對於我嘅朋友、我工作嘅同事、client、我嘅伴侶，對於神都係一樣，我選擇相信，除非我好無意中發現佢係大話精嚟嘅。我唔可以因為以前曾經有人欺騙我，我就對而家嘅佢加倍控制。我亦都唔可以因愛為名，話因為你對我太重要啦，我唔可以冇咗你啦。呢個可能我要諗下係咪我自己嘅問題，係我太過依賴呢個人，而我忽略咗生活裡面重要嘅嘢同埋身邊重要嘅人呢？因為我知道，如果我攬得你越實，你就會越唞唔到氣，你就會越掙扎。然後我本來想捉緊你，就變咗推開咗你。其實兩個人都係獨立嘅個體，唔係融為一體嘅。要大家摸索一個都覺得舒服、都覺得合適嘅距離，嗰個關係先至會持久幸福嘅。呢個係7年之癢，點會有7年之癢啫？因為唔使到7年，5年、3年、1年、1個月都可以身痕啦，係嘛？因為覺得冇 feel 咯，因為你唔識我咯，因為我遇到一個更吸引嘅人，或者我識到一個更適合我嘅人咯。如果社會嘅風氣越嚟越開放，我哋網絡嘅世界越嚟越發達同埋方便，嗰個離婚率一定會越嚟越高，嗰個出軌嘅頻率亦都會越嚟越高嘅。嗰個不分男女嘅喎，只係因為如果被伴侶背叛嘅話，嗰個女嘅通常會大大聲聲周圍同人講，但係嗰個男嘅呢，通常就唔係好敢講。乜嘢係承諾啊？因為時間過咗好耐啦，所以唔好記得當初你點解揀佢呢？點解你要同佢一齊呢？係你話你愛佢，你要令佢幸福，你要同佢白頭到老。係你對住大家宣誓，以後無論順境逆境、富貴貧窮、健康疾病、快樂憂愁，你都會永遠咁愛佢、咁珍惜佢、對佢忠實嘅，係咪？乜嘢係承諾呢？我記得喺今年嘅元宵節，我睇到一個新聞報章上面嘅新聞報導，嗰個新聞呢係講有一間社企，佢幫一班結咗婚起碼50年嘅長者去補辦婚禮。咁其中有一對長者嘅故事係我好深刻嘅。嗰個伯伯姓葉嘅，80幾歲，同埋佢嘅太太。葉伯伯好後生嘅時候，因為婆婆都好中意運動，所以兩個人走埋一齊，已經58年啦。伯伯退休之前係個消防員，但係因為佢唔好彩患咗腎病，成日要瞓喺床度，所以咧要提早退休。嗰陣時，所有醫生講俾佢哋聽，佢個腎病冇得醫㗎啦。但係婆婆咧不離不棄咁樣照顧佢，佢周圍去揾名醫去醫佢。過咗10年啦，伯伯嘅腎病終於好返。但係唔好彩喺冇耐之前，葉伯伯又被診斷患咗認知障礙症，即係腦退化症。婆婆都係繼續喺身邊照顧佢。最近伯伯嗰個
病情差咗，佢控制唔到自己喺屋企隨處小便，即係原來咧要對準屋企廁所嘅地板都唔係必然嘅。呢個婆婆仲安慰伯伯唔使驚，幾十歲人係咁噶啦。但伯伯就話：我就係驚我會唔忘記你。我睇到呢度我就忍唔住流眼淚。其實我唔想講呢個，我唔想講 theory， 因為愛情講 feel 啊嘛，係咪啊？所以我真係整咗呢幅咧，我嚟對大家一個交代。我之前嗰10幾張 slide 有 theory 嗰啲，攞 delete 晒㗎啦。但係而家我都唔係好想講，不如你自己睇唔到都冇損失嘅。因為我諗起我哋中國以前有一位出名嘅語言學家，佢叫做林語堂，佢寫過好多出色嘅作品，我都唔記得咗。我淨係記得佢講過一句説話，佢話演講就好似女人嘅裙，越短越好。多謝大家。好多謝 Sarah 嘅分享啦，相信大家咧聽完之後咧都覺得哇有一個好新嘅衝擊俾你哋啊嚇。咁頭先 Sarah 講到其實承諾，唔知道在座你希望人哋俾承諾你，而你自己其實又能夠付出幾多呢？我想你哋諗一諗呢個問題。好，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要介紹第2位嘉賓啊！忘記咗同大家講，嗰個福袋入面咧係有一張紙仔㗎，咁嗰張紙仔咧係一個問答紙嚟嘅。咁當你有需要咧想問3位嘉賓問題咧，都可以寫低嘅，係啦。咁最後我哋會有一個問答嘅環節啦。咁啊，我哋而家介紹翻第2位嘉賓咯喎，佢係咧華語世界最具影響力嘅情感治療作家，係心共詞療癒嘅創辦人。咁佢主張愛人咧，先要愛自己先喎。咁佢將會帶領大家咧，從一個嶄新嘅角度咧，去了解翻戀愛。咁相信台下咧都有一啲係佢嘅 fans 嚟到啦。咁我哋即刻邀請翻我哋第2位嘉賓素黑出場。你好啊，素黑。請坐。請坐。咁同阿素黑傾下偈先係啦。問題，我着長裙啊，點算？好驕人，好靚。犯咗一個大忌添，唔係短裙呢件事。好開心今日邀請到素黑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如果你有問題咧，都可以寫低嘅喎。咁啊，直接問就好咧，寫乜鬼啫？哦好啊，中意直接啲嘅。咁我哋最後直接啲咁樣問，係啦。咁不如由呢個開始啊，素黑。其實咧都想問下你啊，你話係情感治療作家，其實情感治療即係咩意思咧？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一下？你都問起我都唔知咩嚟嘅呢啲，因為通常咧呢個作家咧係好無奈嘅，寫嗰啲嘢咧同俾人哋去形容咧係2樣嘢嚟嘅，因為牽涉到一個叫宣傳啦，或者有啲 PR 啦，咁佢會寫到你又咩華語世界又唔知咩又最咩嗰啲咩咁樣啦。嗰啲我通常都唔理嘅，亦都我都尊重人哋嘅專業嘅，即係我冇咁靚就寫到好靚啦，冇咁好就寫到幾好咁樣啦。咁 anyway 嗰啲都唔重要，情感治療啲乜嘢都唔係重要。我諗我講少少關於我少少嘅咁多年做過啲乜嘢啦。一路以嚟我就其實最初開始都係一路寫作嘅，我寫咗好多年㗎啦。幾多年咧？即係我諗到10零歲開始寫專欄，咁啊寫到今年46歲啦，咁就30年我唔記得，唔知啦，我數學好差。咁一路寫嘢，一路都係寫關於藝術啊、文化嗰啲嘢多嘅。之前文藝少年咁樣，咁亦都做啲教學嘅工作啦。但係我一路以嚟咧，我有個心願嘅。就係想做一啲同人好貼近人個心嘅嘢。咁當然講到心咧，大家好多女人啫就我有啊，我個心，跟住就講好多佢嘅心，或者哇即係喺度啵，或者想喊啊，有㗎，唔知點解講2下咧，啲人就有淚光㗎女人。咁當然我就會開課嘅時候講話，其實呢個同你嘅心臟功能有關啦。
咁但係同我頭先講話同人個心有關嘅嘢咧，其實我細個都唔係好明啦，當然，但係我就知道係好想同人哋好貼近啊。但係嗰個同人貼近嗰樣嘢唔係話做 PR 啊，或者做嗰啲 sales 啊，或者點啊，或者係表演行業啊咁，而係我好細個開始咧，都係好想去了解多一啲，或者好想去同一個人真真實實一個人嘅一個好親密嘅相處到底係點嘅咧？可唔可以有啲好啲嘅關係咧？咁因為當然啦，即係細個就見到周圍啲嘢都好有問題嘅。正如我哋而家都唔係細個，而家都見到我哋成個社會都好有問題啦。包括自己屋企都好有問題。點解爸爸媽媽咁樣生活嘅？點解阿媽媽同埋阿家婆咧，即係點解佢哋會咁嘅咁？點解屋企冇愛嘅？但係我哋好多時候成日都有個愛喺度嘅喎，即係無論係我哋個消費嗰個社會話俾我哋聽，有啲嘢叫愛，咁當然應該俾錢啦，同鑽石有關，同婚禮有關，同韓劇有關，同嗰個 P 字頭嘅鏈有關咁樣，即係嗰啲嘢啦嚇。咁我哋又叫做嗰啲叫愛啦。同埋我最近你知原來買一個嗰啲袋要幾十萬嘅，我真係嚇親。我而家至知啊，我46歲至知道原來可以有一個手袋係20幾萬嘅，我真係成個晏晝都唔出聲，真係唔係好明白。但係原來嗰啲嘢同愛有關嘅，我而家即係好明白嗰次。咁 anyway 即係話我細個嗰陣開始，即係好想知道點樣可以好一啲嘅人，即係親近一啲。咁後來寫嘢啊，或者我做嘅嘢啦，包括我之後做關於做啲譬如我自己一路讀好多書嘅，我自己就自修好多嘅醫學啊咩心理學啊嗰啲，我嘅我自修嘅，我冇乜好正統咁樣去讀過嗰啲嘢，但係我哋一路去修，咁樣就發現咗好多嘢啦。原來人真係好複雜㗎，咁同埋要了解多少少咧，其實係需要我係好推崇嘅專業啲，好着重專業嘅，即係唔好亂咁講或者喺度吹水啊，或者你做人好啲咪得咯，或者放低咪得咯，即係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咁。即係同埋你個心要向善就得啦，即係得啦，我搞個宗教出嚟算啦咁。唔止係咁嘅，我覺得專業同埋要令即係可以溝通。咁當然可以溝通呢件事都係複雜嘅，因為原來女人同男人係完全兩種生物嚟嘅。即係當男人話 OK， 其實女人係唔 OK 嘅，大家都係用 OK 嗰個字，咁就死火㗎啦。即係正如我最近有一個 example 好得意嘅，有個女人話知道個男人咧要去讀書，即係最近要考個試咁樣咯。咁跟住佢要好認真、好專注去温書咁樣咯。咁但係咧，佢又好想個女朋友支持佢，因為知男人冇個女人支持，即係死咗一半嘅啦。佢做啲嘢，因為後果好嚴重嘅。咁 anyway， 咁佢好想個女朋友支持，咁個女朋友就點都表面都話支持佢啦。咁但係佢就因為最近就快佢生日啊，咁就總言之你專注去做你嘅嘢就得㗎啦。但係我生日嗰日你就陪我啦咁。咁個男人 OK 咁，但係原來佢 OK 係聽咗前邊一半，聽唔到後邊一半，同埋佢以為後邊一半咧應該係列入前邊嗰半裏邊嘅，即係等於佢專注做佢想做嘅嘢係可以包含埋，其實可以消化咗生日嗰日陪佢嘅，因為咧我專注做嗰樣嘢就可以唔使做呢樣咯，咁嘅。咁呢個係佢嘅邏輯啦，當然都幾合理嘅好似。但係個女仔咧，其實個重點嘅，你專注得不過，其實喺得過嗰度，咁就咁啊，梗係出事啦！生日嗰日由凌晨零時開始等啦，通常，咦？點解唔係第一個？即係唔瞓覺都零時凌晨嘅，Happy Birthday 咁就俾個短信嘅，好我等咁。結果等到第二日嘅零時凌晨，嚇！佢點可以發生呢啲事㗎咁？即係好 shocking 嘅，對個女人嚟講係一個悲劇嚟㗎。佢覺得係不可以接受、不可以原諒，並且呢個男人係冇本心、冇乜嗰啲咁啦。同埋我已經話咗㗎啦，我已經出口講到口㗎啦。人哋好似頭先Sarah 講，人哋老公人哋咩咁，人哋嗰啲唔使講都俾晒嗰啲 P 字頭嘅鏈，買晒嗰啲 B 字頭、H 字頭嗰啲嘅乜乜同埋乜咁，點解我乜都冇嘅咁？跟住忍唔住啦，同埋仲要讀咗素黑啲書啊，最慘係，跟住就要我要好理解、
我又要體諒，又要乜嘅，嗰啲唔係人做得嘅，傻啦。咁跟住咁我就忍到你8點鐘嘅夜晚，好我就俾個短信或者寫個電郵或者點啦，話俾你唔記得咗啦，我哋約好咗噶嘛。跟住個男人哇弊家伙死火出事大鑊，唔知點算，當然係唔知點算啦。咁跟住就講翻，咁唔係話你叫我專注去做咩嘢咁我咪專注咯咁但係都有俾一日我生日唔係最重要，跟住佢又講生日為何咁重要？因為生日咧係你阿媽生你出嚟，跟住你呢個生命有幾咁珍貴嚇，跟住一個人我唔係要你都唔係唔知我唔係要嗰啲嘢㗎啦，但係生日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你講下如何對於生命如何重要，好似講哲學課咁。咁個男人梗係明晒，即係呢度入呢度出，呢度入呢度出啦，唔係你就記唔翻佢聽日要考試嘅嘢啊嘛。結論就係咁啦。總言之，即係原來係好難理解，好難咩？即係一個溝通係好難嘅。因此咧，咁又不幸地又好彩地啦，我又唔知幾多年開始寫呢個《星島日報》咧，就當時嘅編輯就要求，不如你寫多啲個案嘅嘢啦。咁事實係我係最憎寫個案，我坦白。雖然寫咗20幾年，咁但係佢就話嗱，呢啲係好入屋嘅，即係人都個個都明嘅，即係咁就我明啦，咁就寫啦，算啦咁就寫咁，跟住就開始慢慢咧就不住收信咯。咁我收20年信啦，由幾歲嘅細路去到80幾歲嘅人，80幾歲當然唔係電郵啦，直情約我出嚟。咁啦我同你飲餐茶算啦，我俾錢嘅，所以好尊敬佢嘅。即係呢啲人就開始嚟揾數啦，跟住就同我講好多關於佢哋如果我哋專注講翻愛情或者情感咧，就係佢哋會就同我講呢啲咁嘅嘢。跟住我就有好多嘅個案，咁我亦都好希望可以係揾到一個好嘅 language， 可以將呢啲咁嘅矛盾，呢啲好似 untouchable、unspeakable、unexplainable 或者不可乜中文咁咧，去嘗試。如果我係比較可以運用呢個工具比較自如，叫做語言或者叫文字嘅話咧，我好希望係可以透過呢一樣嘢去寫清楚啲問題，同埋希望係可以提供一啲方案去俾人參考，而達到個治療嘅效果，自己療自己 self-healing 嘅效果。呢、個就係我自己嘅mission。就我希望，因此我唔係一個作家，其實嚴格嚟講，因為作家其實就係喺文字裏邊好融合自己個世界，即係而家大部分文字都唔關我事，唔係我只係一個工具。但係我用呢個工具用得好嘅話咧，其實事實又好似我幫助到好多人去睇返自己。所以我好多時都話你唔係嚟睇我，包括你今日都唔係嚟睇我，唔係嚟聽我嘅，其實你係睇自己聽自己嘅。咁我希望做到呢樣嘢。咁因此咧，做啲咩治療啊、咩作家嗰啲嘢就唔好理啦。所以如果我有一啲少少嘅功能，可以通過文字或者係演講，其實演講我唔係特別中意，因為我唔係好中意講嘢嘅人。或者某啲課程啦，係可以帶出呢啲信息嘅咧，我係 more than happy 嘅。明白嘅人。明白。講咗咁耐，真係離譜喎！我哋都冇遇到要講呢啲嘢嘅。原來幾歲嘅小朋友都係有感情煩惱嘅，咁證明係真係由小愛到大㗎嚇我哋。咁講得啱嘅，其實咧每個人嗰個想法咧同價值觀都好唔同啊。如果唔溝通嘅話，其實真係唔知道對方諗咩。可能你嘅 OK 真係唔同我嘅 OK， 係啊。咁所以咧都想聽下你嘅意見啦，你獨特嘅見解。咁其實我哋今日個 topic 啦就係愛情保鮮室，都想問下結婚，好多人話咧婚姻係愛情嘅墳墓喎。咁其實係咪唔結婚好啲咧？定係結咗婚點樣長久啲？你對婚姻呢方面有咩睇法咧？唔知。其實我哋都即係唔關婚姻事嘅。我哋都因為好多時我哋有咩就賴婚姻啊，尤其是而家。當婚姻嗰個即係離婚率啊，或者婚姻不滿意嗰個問題咧，係好嚴重，係浮現出嚟，應該咁講。其實一路都有，不過係從來都壓抑咗，或者女性仲未可以 voice out 嘅時候咧，壓抑咗。咁婚姻不嬲都好似係被人哋好 blame 嘅，即係
如果我哋唔係結咗婚，就冇呢啲問題啦咁樣，或者話如果我哋 keep 住戀愛咯，咁咪好似好好咯，傻啦你，梗係唔係啦？即係第一唔好賴婚姻先，第二婚姻係好神聖嘅，婚姻比愛情更加神聖，只係你嘅愛神聖唔起啫，至出現婚姻嘅問題，或者你出現擔心婚姻嘅問題，或者出現婚後嘅問題啫。婚姻本身好神聖，我講嘅神聖同宗教冇關嚇，我講嘅神聖咧係其實好似頭先 Sarah 都提過，嗰個承諾嚟㗎嘛，係嘛？你諗下你可以對咩人做咩承諾啊？呢一生裏面，如果有其實幾傻嘅成件事，你同一個陌生人唔知點解喺埋一齊，跟住覺得好似好愛佢，或者唔可以咩聲都冇，跟住咧你就有一個心。嗱，我當係自願嗰啲先嚇，我唔講係被逼嗰啲先啦。OK， 正常自願想結婚嗰啲人其實好奇怪嘅生物嚟㗎，係好違反正常人嘅人性添嘅可能。點解咧？你要成件事去嗱，婚姻裏邊嘅承諾係咩？頭先阿 Sarah 都講少少啦，係嘛？無論你又老又醜啊，又病啊，又乜啊，我都對你不離不棄喎，我都願意用我全心全意去愛你。嗱。當然愛嗰啲都唔知講緊乜嘢啦，我從來都唔知愛係咩嚟嘅，即係嗱講就算啦。咁但係話對你不離不棄，就算你有嗰個咩症啊，頭先嗰個認知障礙又好，賴尿嘅第日會，或者冇頭髮、肚腩大啊，跛隻手啊，乳癌割咗個乳房啊，冇乳房，你就要呢個女人做咩咧？即係咁嘅時候，你都我願意咁，係咪傻㗎呢個人？一定係傻嘅。但係你都願意，好神聖。點解啊？講唔出嘅呢啲，就係因為冇得解，因為愛。講完㗎啦，明啦，明唔明啊？使唔使講多啲啊？唔使嘅。但係有冇人而家即刻做舉手啊？有冇人好願意我會，甚至我可以為愛犧牲，為我嘅伴侶犧牲，我好樂意，毫無説唔使諗嘅舉手俾我睇下。唔使一定話進唔進入婚姻嚇，係咪即刻嗱舉手都唔係好多嘅啫，慢慢嘅諗一諗先㗎，係咪？傻嘅呢班人係完全傻嘅呢啲人。OK， 諗清楚喎。當然啦，有啲人係舉完手或者諗完之後，第二日就同第二個哎呀老婆仔咁都有㗎呢啲嗰啲，但係我見得到咩人我都見過，好可怕。Anyway， 嗰啲叫做精神分裂症啊，但係我哋全部都有嘅其實。Anyway， 點解咁少人肯舉手啊？喂，諗清楚先，要你數係話要理性啊嘛。No， 去到呢啲位唔使咁理性嘅，要唔願意舉手啦，係咪啊？呢啲大部分女人會舉咗手先嘅，因為都唔諗嘅，啱係唔可以諗嘅呢啲嘢，唔經大腦即係冇腦嘅，唔用腦嘅，呢啲係唔用腦嘅，愛係唔可以唔應該繞過，即係科學地講唔係經過嗰個大腦皮層去處理嘅。係喺你裏邊大腦皮層裏邊嗰個腦邊緣系統處理嘅，心臟處理嘅，呢啲嘢係唔經大腦嘅。點解你會諗㗎？計算咯，驚咯，冇咗自由咯。尤其是男仔會諗，唔代表佢哋冇愛啊嚇。都係我哋講嘅女人講嘅愛同男人講嘅愛係兩樣嘢嚟嘅，甚至男人好少用呢個字嘅，係嘛？男人好少把口成日有個愛字，嗰啲男人你都計條數啊，打個8折嘅，嗰啲係都有啲問題嘅。好多時我經驗裏邊好即係佢哋講出嚟嘅啫，但係佢哋做唔到嘅。咁女人係最 ready 嘅，點解咧？因為佢哋真係唔使諗啊嘛，我願意所有嘢俾晒你嘅，為你死都得㗎。男人咧就為你死都得，但係我唔想陪多你一晚咯，我唔想聽你講嘢咯。係，佢哋分得好清楚，但係男人都可以為你去死嘅。但係你唔好叫我坐喺度聽你講嘢啦，或者你唔好叫我陪你乜，或者你唔好叫我去 book 嗰間咩，你自己買我俾錢你，或者你可唔可以包容下我今個月手緊啊？即係嗰條鏈成萬蚊嘅大佬咁。呢啲嘢佢哋會同你最好就係走咗入去先嘅，但係佢可以為你死嘅。咁所以女人去到呢啲位，你話男人對你唔好，或者男人其實係冇責任，唔識得愛，其實又係唔公平嘅。只不過原來我哋有兩條尺啊，婚姻一樣嘅啫，即係大部分
我亦都見過好多好想娶老婆嘅男人，佢哋要婚姻多過男人，sorry 女人，因為佢哋可能個家庭環境啊，佢哋好喺一個家庭裏邊，佢覺得家庭好好，翻到屋企有個女人，你翻嚟啦，除衫，有個粥俾你，有個湯俾你，煮好晒飯，跟住啲小朋友爬上你身度，爹哋爹哋咁樣樣，就覺得哇好 sweet 哦咁樣，佢哋會好冧嘅，或者佢哋會塑造，而家唔係好中意塑造呢啲咁嘅場景，俾你以為佢哋好有愛嘅。即係大家啲 Facebook 見到啲周杰倫而家最近嗰啲，哎呀你想要咩菜啊，食咩菜啊嗰啲咁，即係對個懷孕嘅老婆好好嗰啲做出嚟嘅啫，唔好信。OK， 但係真係有呢啲人嘅，咁我可能真係周杰倫可能真係咁㗎，我唔知。但係真係有呢啲人嘅，但係大部分嘅女人係更加需要婚姻，但係佢哋唔係真係要婚姻喎，其實佢要嗰個叫做安全感啫嘛，因為都sign up咗咯。你唔走得甩嘅嘛，愛情好鬼蝕底嘅，分手係冇分手費啦，冇得背棄你冇得坐監啦，有第三者又唔使賠償啦，係咪啊？當然而家有法律都等於冇法律啦，我哋香港唔知點解咁，現人都可以戴口罩嘅，咁可能結婚都要戴口罩，第日你除咗你嫁個唔係我咁都得嘅，第日可能 anyway 唔講呢啲咧都幾恐怖，即係話女人咧去到有啲位咧，佢哋可以係即係佢要個婚姻都係一個保障嚟，其實你都唔知自己要乜嘅，所以我就話其實婚姻本身好神聖嘅，不過我哋大家都冇嗰個神聖。好多女人都係當一個男人家道中落啊，或者係嗰個唔夠錢啊咩嘢啦，佢都會放棄呢個男人嘅。或者我唔放棄都好，你俾足家用，但係你唔好翻嚟，都有呢啲女人。或者掟咗你出去先，但係間屋我嘅，但係其實唔係佢要間屋咁樣都有。我唔理你出去做咩，你每個月俾翻低10幾萬我要，因為我每個月都要使，我使慣咗啊。咁樣我唔理你生定死，咁都有嘅女人。咁呢啲都係叫婚姻嘅。但係所以其實唔好咁容許我用呢個字啊。雖然我好想用膚淺，OK，唔好咁膚淺啦，大家好嘛？婚姻唔係問題，問題喺你自己度，唔關愛情事。大部分嘅愛情至有問題，因為我哋都冇愛過。我哋只不過要求咗啲好無稽嘅嘢，同婚姻冇關嘅。當你好 ready 去願意去付出嗰種愛，就好似就未必一定，好似媽媽要誓死保護嗰個小朋友一樣，無條件唔使諗，不經大腦，唔會驚話冇咗自由。咁嘅情況，佢哋係好 ready 有呢個婚姻，因為婚姻牽涉到原始下講，婚姻牽涉到有一個下一代，你要保障一個下一代。其實係一個社會功能嚟嘅。當你唔理社會功能，當你覺得你明知都好老土，但係我哋願意走上婚姻呢條路，我係非常之尊重呢啲人，並且覺得你哋非常勇敢，傻得好可愛，因為剩翻唔記得幾多個呢啲人嘅呢個世界，可以咁單純，可以咁 pure 咁去享受愛情。而去到極致就係我願意不離不棄，呢個就係如果話愛可以去到幾遠呢？可以去到咁遠咯，係咁。當然行到去呢一步另計啦，但係你起碼我係好遠，我起碼 sign up 嘅時候我好願意，唔係因為我 sign up 咗可以第日分你一半身家咁樣。事實係有好多呢啲人，我見過太多 case 啦。我諗我係呢個世界上面其中見過最多愛情 case 嘅一個人啦。我處理過都超過萬個嘅個案，好可悲，好可怕。最唔應該相信愛情嗰個係應該叫傻黑嘅，太可怕啦啲人。但係喺咁可怕嘅，可怕唔關愛情事，可怕唔關婚姻事，可怕因為你個心啊真係。你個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分裂得好緊要嘅。個自己唔知自己要乜，而家唔知要乜，但係又希望你知道我要乜嗰種咁嘅超邏輯嘅女性現象咧，好可怕。咁嗰啲嘢就會令到你個婚姻好即係走入一個歪路。同埋香港咧，尤其是香港令到婚姻好恐怖。即係因為香港又要有樓啦，冇樓啊，即係又有工啦，又要多錢嘅工啦，原來3萬蚊、4萬蚊一個月係唔夠㗎咁。香港令到好多人變成港女啦，變成港男啦，好計算。我真係睇唔到愛情，
就係見到幾時你同我排隊買條鏈翻嚟，咁就 yes。或者點解隔離嗰個袋咁，你即係咁咯，你喺度比較咯。咁跟住就嫌三嫌四啦。啲女人好中，即係如果我係男人，我唔係好願意即係我唔會愛上呢啲女人咧，因為嗰啲會折，嗰啲叫唔係折啊，好折人嗰啲女人咧，嗰啲講咧點解我識咧？即係你明我講乜嗬？即係我唔係好希望我身邊有一個會折人嘅女人咯，或者有一個溝通到但係搏命睇書並且去念經修行嘅男人咯，即係都幾可怕嘅。再下一步講咧，講遠咗。其實呢個社會上咧都好多唔同嘅價值觀咯，即係愛呢一樣嘢咧已經被包裝到好多唔同嘅嘢，變咗好多嘅衍生產品出嚟啊！即係愛係咪已經變咗質咧？其實咧都睇過好多你關於寫愛嘅書啊，你都有提過，頭先都有講啦，婚姻其實咧係神聖嘅，你覺得？咁到底係因為我遇到你，所以我激發咗我嘅神聖出嚟。其實我自己本身對婚姻有一個概念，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神聖嘅，我去揾一個合適嘅人咧。其實我哋係要去 fine tune 自己先啦，定係應該點樣去揾咧？應該點樣開始咧？其實第一步係咪照我聽你講係咪應該要愛咗自己，諗咗自己想要啲乜嘢先咧？我成日都講自愛嘅，咁因為 base on 一個字啫，就係愛。因為啲人太關注愛啦，咁我加多個字上去啫，即係轉移目標咁解，轉移視線啫，其實係啲策略嚟。自愛同愛係離分唔開，但係咧又係我頭先講啦，可以溝通，即係可以去交流，可以溝通嘅咧，我就希望嘗試喺嗰個角度去講愛。如果唔可以溝通，即係譬如話你點打我都愛你㗎啦，得冇嘢夠算，唔使講啦，咁即係嘥氣啊嘛。或者話你講咩啫？使乜講咁多啫？愛唔愛咩啫？都係咁㗎啦，咁唔使講啦嗰啲。我哋而家話即係可以兩性都可以有一個明白溝通嘅咧，我講嗰樣先。但係咧好難直接講愛，所以我譬如我出過愛在136.1呢本書嘅，就係由好 basic 嗰度開始重新去講翻，可以講嗰種愛可以講到去邊，同埋可以有幾具體，同埋有幾科學。因為唔科學唔係一定科學，但係起碼係可以係專業去講嘅，專業啲咧可以溝通可以理解嘅嘢，就唔係話你個心喺邊，愛就喺邊度，咁就係廢話啦。OK，咁去到呢啲位咧，我就先唔講愛啦，因為頭先都講男人講愛同女人嘅愛咧，其實係好唔同嘅。咁先唔講呢啲先講一啲抽翻出嚟人都明白嘅嘢先，就係、當你唔理愛咩係愛先，當一個人你面對翻自己，你處理翻自己嘅問題，去正視翻自己，同埋你做好一個人先，呢樣嘢係其實應該係有個客觀標準嘅，應該係有一個比較容易去溝通嘅價值觀嘅，即係譬如話點樣做好一個人，一個人點為之一個好啲嘅人，係應該有一個比較容易啲、客觀啲嘅標準㗎嘛，係咪？即係我諗我哋可以譬如叫做我唔去殺人就比較好啲嘅人啦咁。同一個我隨意去殺人嘅，咁嗰個就好似唔係咁好嘅一個人，即係大概呢啲我哋有個比較係客觀社會嘅道德標準嘅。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咧，回歸翻自己咧，去講愛自己點樣去處理愛呢樣嘢咧，就係可以溝通嘅。咁喺呢樣情況底下咧，兩性係可以溝通到嘅呢樣嘢。咁自愛係乜咧？點樣去做自愛咧？其實係翻去自己啦，即係點樣去照顧自己，點樣去尊重自己，點樣去唔好係去用到自己嘅天俾你嘅資源，同埋唔好浪費自己嘅青春。呢啲都係自愛最基本嘅條件嚟嘅。咁去到呢啲位咧，咁你就可以去進一步睇下。我譬如我自己講嘅，就會喺翻我哋日常作息生活裏邊去開始講自愛係啲乜嘢，就唔係話我係咪要
放鬆嘅時候，我去花錢去旅行，或者去買個咩袋，或者去食餐咩飯，叫做使錢就叫做開心，開心就叫做自愛。咁呢啲其實又係我嗰個字咧膚淺嘅。去翻嗰個，你有冇飲好一杯水，食好一餐飯，並且同時唔好浪費世界嘅資源。因為咧講到自愛咧，講到愛咧係離唔開其他人嘅，冇人可以獨善其身，或者冇人只係應該為自己而活嘅。咁呢個咧即係自愛，其實去遠一啲咧係為咗準備更大嘅愛。嗰個包括你愛呢個地球，愛你身邊嘅人。你愛好你自己，其實就係有一個條件去準備好，我可以隨時伸對手出嚟，對手係暖嘅，隨時去保護、去照顧一個人，我係有光俾人，正如照顧個字一樣，照一定有光，顧一定係要有得睇，你睇關注嗰個人，咁呢啲先至係一個自愛最 basic 嘅嘢，你要學識咗先，照顧好身體，身體唔好嘅人，你點愛人啊？所以啲男人唔做運動嘅男人咧，就唔係男人嚟嘅。對唔住啦，即係個個即係哎呀死，即係耷頭唔知咋咋地。我成日喺我嘅課程裏邊，我去 define 呢個男人，我都係從呢個男性荷爾蒙咯，係咪睇進化論嘅啫？而家嘅男人唔再喐肌肉咧，你啲荷爾蒙唔 exercise 到，所以你男人唔似男人，毛都冇多條。咁女即係當然呢啲有少少搞笑，但係其實好科學。一個男人唔再用肌肉嘅咧，其實佢係唔科學嚟講，佢已經唔係好界定作為一個男人嘅。咁點解我講呢樣嘢咧？因為你要知道每一個性別嘅功能。用得肌肉嘅人，請你用你嘅肌肉去令到世界更加好。你嘅肌肉可以令到你身邊嘅人更加好，幫人哋拎啲嘢，幫人做啲勞動，幫人哋乜乜乜係嘛？呢啲 basic 嘅嘢嚟嘅。同埋用腦嘅人唔該用好啲，去處理啲女人亂七八糟嘅，你去處理，就唔係你令到間屋更亂七八糟咁樣嘅。咁呢啲嘢咧，都係你自己去睇，你認識翻自己嘅性別。你愛自己就唔係亂食嘢啦，搞到自己最快死係男人㗎嘛，你知而家，但係你明㗎啦。最唔愛自己嘅就係男人，咁跟住佢話佢愛你喎，照顧你一世，鬼唔知，即係點解你會知道點解女人同你 sign up 咗之後都冇人都會問你係咪愛佢，因為冇安全感喎，睇你個肚腩幾大，睇你日日都食肥膏唔食菜咁，即係嗰啲啦。咁如果你唔愛自己，你都冇乜資格話其實我好愛你㗎，因為你都唔知自己講緊乜。我倒翻轉一樣，你唔好以為我成日講男人，女人都費事講啦，離晒譜㗎，永遠唔知自己講緊乜，但係佢好似好清楚，嗰啲邏輯係外星人至明㗎，即係男人對住你係好辛苦㗎，同埋好難頂㗎。請你知道，同埋你唔知道、你唔清楚嘅時候，你都唔知自己想要乜嘅時候，唔好話點解個男人變咗嘅咁，點解人哋變你唔變嘅，係咪啊？如果講保鮮，我哋最後講一樣咧，即係如果講一個新鮮感、保鮮期，其實係講緊乜嘢？講緊我哋要隨時 ready 去揾一啲新鮮即係乜啊？可以變化並且會有改變，係會變嘅嘢，唔變至有問題。咁我哋活喺嗰個變裏邊，而喺嗰個變裏邊保持新鮮感，保持新鮮感即係保持你肌肉嘅運動。仲係會喐㗎，唔係劈咗喺度。而家個個宅男宅女劈咗喺度，個 pat pat 越嚟越大，跟住就做咩啊咁？個腦又越嚟越，隻手指公越嚟越大，因為而家發現啲人係用手指公嚟整個即係用搞嗰個手機嘅，咁啊跟住咁啊，我真係唔明點用。我到而家冇一個智能手機，我唔明點樣喐我啲手指去，兩隻手指可以處理你嘅世界咯，同埋人哋嘅世界咯。呢個就係頭先講 Facebook 嘅世界。原來新鮮感唔會，我好開心，因為原來新鮮感咧係要變嘅喎，即係唔係唔變先至係好係咪？你覺得？我哋要令到保鮮，先就係你係我哋科學講啦，你個新陳代謝永遠保持住嗰個狀態，並且係唔好太多酸性，添酸性會令人攰嘅原來。鹼性多啲咁，即係你要做運動，做完運動要做，即係講緊成件事，你有冇 keep 住自己年青？當你好勇敢，好唔使經大腦話俾人聽，我唔怕老，請你舉手俾我睇。
不得我一個。OK，我都係。咪係，我成日覺得我9歲嘅啫，你幾多歲啊？請問，做乜咁驚咧？嗰條紋啊，嗰啲斑啊，嗰啲咩咧咁樣？你自己成個人去鍛鍊翻自己，同埋成個保鮮喺裏邊㗎。你個心態保鮮。除咗運動之外，即係外在同埋內在。食嘅嘢，你食乜嘢你就係乜嘢啊嘛。咁當然依間啊形象嗰啲外表都好緊要，但係唔係淨係嗰啲嘅。咁你成個人就會唔驚老，唔驚老嘅人點會驚死啫？唔驚死嘅人點會冇安全感啫？跟住冇愛嘅咪揾個第二個咯，或者你唔愛我，我愛我自己呢咁。咁啊，你會拎到愛俾人 ，rather 我坐以待斃等嘅人俾咯。明白，多謝你啊，素黑，多謝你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原來咧，愛咧係由外到內，再由內到翻外嘅。咁原來新鮮感咧係要變㗎，唔係話不變一路就會新鮮嘅。你變住咧先可以 keep 住佢，即係好似一樽牛奶咁樣咧，你擺喺度唔喐佢，擺得耐都會變壞啦，係咪？咁到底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保鮮咧？頭先聽咗好多內在嘅層面，依家我哋而家又嚟聽一聽外在嘅層面，去點樣保持一個新鮮感喎？咁咧立即我哋又要邀請第3位嘅嘉賓啦。咁提一提大家先啊，咁咧我哋一陣完咗咧，除咗有 Q&A session 之後咧，仲有個抽獎嘅，咁就到時請大家留步啦。咁我介紹下第3位嘉賓先，咁佢咧就係一個星級形象顧問嚟嘅喎，咁佢係 IPOS Fashion 嘅創辦人啦，都係婚戀界形象指導專家。咁曾經咧係擔任 TVB 嘅剩女愛作自愛，應該大家有聽過嘅形象顧問，咁就為節目入面嘅主角咧去打造形象嘅。咁其實係咪要外在要維持多面嘅形象咧，會容易保鮮啲咧？聽完內在，我哋嚟聽下外在。好，即刻邀請 Angel。Hello，各位唔好意思啊，因為我今日係遲咗到嘅，本身係應該咧係7點鐘集合嘅所有啲講師，但係我就8點鐘先到，咁中間出咗一個好 emergency 嘅 case，就係我隻狗中暑，要即刻俾醫院搶救嘅係，咁我而家係 keep calm，因為佢仲喺度留醫緊嘅。咁呢個就係愛啦，我哋頭先所講嘅愛啦。所有嘅生物都需要愛啦嚇。咁每個人都希望得到愛嘅，有幾多個人都係想得到愛嘅？我諗每個人都想得到愛嘅。That's why 我哋會對伴侶有要求，係嘛？其實根本就係想得到一個關注，一個注意力喺自己身上面。That's why 我哋其實每個人都係需要愛嘅。咁當你知道每個人係需要愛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好明白，其實對方都需要愛。你需要愛嘅時候，對方都需要愛。That's why 你都係要 give 嘅。兩性關係就係有時候唔好淨係企喺自己個立場睇，嘗試企喺對方嘅立場睇，佢都需要愛，佢都需要被愛。可能大家嘈得下咁上下嘅時候，其實可能一個擁抱已經係帶出咗一個身體語言，就係 love。所以我好認同頭先素黑所講嘅啦。其實愛同任何物質啊，同任何嘢係冇乜關係嘅，係。咁但係我係即係作為形象顧問啦，因為大會咧都希望我講多啲，即係關於係 styling 嘅 tips 咁樣啦，係點樣去喺形象方面可以增進一個感情啦、兩性關係啦，或者係點樣能夠喺約會當中提升自己嘅魅力咧？今日我就會講少少咧，就係 the rules of dating 啦。OK。我諗呢個都 interesting 嘅，因為我知道大家夜晚啦，可能有肚餓啦，有收工啦，好攰啦，咁我都專登咧就整咗啲 interesting 嘅 pictures 啦嚇，唔肉酸唔係得嘅，呢個咧就係最基本嘅 dating rules 啦。首先我哋睇睇要注意儀容啦，儀容當然係要注意嘅，因為人好得意嘅，我哋
係用眼傳遞一個訊息去個大腦度嘅，唔係用聽覺咯。我諗你第一次接觸陌生人，你係望佢先定聞佢先定係聽佢講嘢先呢？你聽佢講嘢，可能你會覺得唔耐煩，我唔識你，你係咁講，我對你講，我唔識你，我對你所講嘅嘢冇興趣咧，係。但係可能呢位先生條呔好搶眼喎，咁我就記得佢啦。所以人好得意㗎，人係用眼睛傳遞信息嘅大腦嘅係即係有啲膚淺嘅，亦都真係即係當然都係到最後咧，去到下一步就係溝通啦。咁嗱，我講嘅嘢咧就係第一步點樣去同一個陌生嘅男女相處啦，點樣吸引對方啦。咁但係再落去，其實相處係一個好深嘅學問嚟㗎。呢個就係真正嗰個底層嚟嘅係。咁外表嚟講，如果講 dating 啦，咁口氣啦，嗱 dating 我哋通常會去邊咧？我哋會食下飯啦，係咪？或者可能去睇下戲啦，總之就係兩個人嘅一啲活動啦，係咁人除咗眼啦，你要着得好睇啦、得意啦、得體啦，咁味覺啦，即係嗅覺啦，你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啦。咁所以尤其是夏天啦，咁咧我就發現有好多女士咧或者男士咧都冇留意呢樣嘢咧，就係體味啦、口氣啦，或者係著背心，但係咧就會露到一啲體毛出嚟。咁男人就可能哇好有魅力啊，好雄風嘅感覺啊咁啊，咁即係女士就會覺得話威猛添，有啲直情覺得。咁但係女士方面咧，可能大家就會覺得有點兒不雅啦。咁所以咧，我就特別好想喺度 mention 啦。咁其實口氣啦、體味啦同埋體毛咧，係真係要特別注意嘅。即係喺夏天嘅時候，因為呢樣就真係會有影響，影響成個你哋約會嘅過程嗰個感覺啦。咁究竟你係想增添個情趣啊，定係減低對方嘅食慾咧？咁呢個就要好留意咯呢方面。咁另外就係髮型啦，髮型可能咧大家都會留意到啦，好多人可能會頭油比較多啲啊，或者可能佢落 gel 落得好犀利啊，或者夏天可能會比較係容易出汗啊，會亂啊咁樣。咁其實頭髮咧對於成個黃金比例啦，着衫嚟講咧都係好緊要嘅一 part 嚟嘅咯。因為人好得意嘅，即係頭先都係講翻嗰句啦，膚淺嘅，望你咧就同你打招呼咧就永遠唔會hello咁樣噶嘛即係永遠都係 hello 咁樣。咁所以望你嗰 part 咧就永遠都係咧係你嘅五官啊，係你個頭部啦，可以咁講啦。咁所以其實一個髮型襯翻自己個面型咧係好緊要㗎，可能有啲面型係比較橫啲、闊啲嘅，可能你係只不過係可能個頭頂整鬆少少嘛，或者係可能係剪翻一個髮型係啱翻自己嘅面型，咁咧基本上根本你成個感覺都係已經係唔同晒㗎啦。所以髮型嚟講咧都係一個幾重要嘅一 part 啦，無論貨男又好女又好都你哋係必須要知道自己個面型係咩面型咧？梨形瓜子口面啦、圓形啦、方形啦，咁究竟咩髮型係啱我嘅面型咧？咁呢一 part 你哋係需要知道啦。咁今日就講唔到太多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再問我嘅係咁啦。咁另外就係手甲啦手甲腳甲啦，因為夏天都會露下指啊或者係指甲啊，咁指甲其實大家又唔需要話好刻意要整到話好靚、好五顏六色，或者係要好搶眼，但係其實最緊要乾淨度咯。無論男又好、女又好，其實嗰個乾淨度係緊要過你即係化一個好濃嘅妝啊或者係專登要揾一條好靚、好 bling bling 嘅裙啊，去做一個形象咁樣得。咁護膚啦，護膚亦都好緊要啦。我哋個皮膚
有啲人又油性啊，有啲人乾性啊咁。其實大家都係需要了解咗自己先嘅，了解自己個膚質係點樣啊。咁你哋先會咧係喺平日嘅生活裏面咧可以護理到自己個皮膚咯，係咁咯。咁嗱呢幾樣嘢係最基本，大家要了解自己嘅。如果唔了解自己咧，大家不妨咧，譬如你哋有一啲身邊嘅朋友或者係一啲醫生啊、美容院可以幫到你哋嘅咧，咁你哋都可以諮詢下佢啦嚇，咁樣咯。咁第二啦，面部表情啦。呢個真係我幾特別嘅一 part。你哋有冇發覺咧？每一日行出街，啲人個樣通常係咁。真係喎，香港人真係咁樣嘅喎。香港人係真係咁，我都唔知。Why so serious? Come on！ 做乜嘢咧？大家咁咧，你上到的士咧，的士佬又好似小姐你去邊啊？我唔知喎，嗰個幾多號嚟㗎？你睇下喺嗰度攞。哇！做乜嘢啫？做乜嘢 ？Why so serious? Come on！ 嗱，大家個面部表情咧，記得咧放鬆下嚇，嘗試自己多啲放鬆呢個面部嘅肌肉，笑下嚇，嘗試下咧睇下自己究竟係笑起上嚟邊一隻笑容係靚咧？究竟我係咪住水咁笑靚啊，定係？即係4萬咁好嘅笑係靚我究竟係點樣嘅面部表情先能夠表現到甜美或者英俊俊俏嗰一面咧？其實大家係可以 practice 嘅喺屋企。咁亦都當大家開始笑嘅時候，呢個世界美好好多㗎，同埋啲事咧容易即係傾談好多㗎嚇，順暢好多㗎。無論你係去洽談生意又好啊，你去 dating 又好啦嚇，你對屋企人又好啦嚇，其實係一個促進呢個關係嘅一個橋梁嚟㗎，笑容。點解我哋請空姐係一定要佢笑得靚咧？係佢笑得靚可能緊要過佢五官靚㗎，係因為呢個感覺係俾人覺得好似好溫暖、好舒服嘅感覺，就去歸翻我最初講嘅就係，其實每個人都係需要愛㗎嘛。咁乜嘢可以令到你感覺到有愛咧？就係一個笑容、一個擁抱嘅啫。其實真係咁簡單嘅啫。咁你唔笑，我又覺得有個規格喺度。我近你唔近你好咧，你好似會放飛劍埋嚟咁樣喎。咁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規格嘅，因為曾經我哋可能受傷過啦俾人 hurt 過啦，咩都好啦。我哋係會有規格嘅，我哋會着住規格嘅有時候。咁咧適當嘅時候咧，就大家都卸低啦。呢個世界唔係咁恐怖嘅啫，係唔能夠係用我哋曾經經歷過嘅一啲以往嘅經歷咧，去埋沒咗呢個世界嘅美好㗎嘛，係咁咯。咁我覺得面部表情咧，其實係 dating 裏面都係好需要嘅一 part 啦，因為好多即係我哋 dating 公司好多男士嘅客啦，咁都會喺度投訴過啦。曾幾何時就覺得點解去到台灣女仔咧，先生一下好熱情嘅喎，佢哋又好開心咁樣嘅喎。去到大陸啲女仔又係好熱情嘅喎，即係佢哋點樣都好似好開心、好活潑嘅係，但係硬係唔知點解香港女仔好似好 serious 嘅喎，個個都老闆咁樣。咁我究竟係嚟見工定係嚟 dating 咧？其實即係有壓力嘅嗰下真係。咁呢個係真係根據數據即係得翻嚟嘅一個結論嚟嘅。咁所以無論你 dating 又好啦，即係對同事又好啦，對任何一段關係都好啦，其實有時真係其實一個笑容咧已經可以化解咗，可以感染到好多人。咁所以大家咧笑多啲放鬆下大家個面部肌肉 ，OK。咁如果你打咗 Botox 唔緊要嘅都得，都大家都勉強啲盡力啦盡力可以令到呢個世界更美好，大家都盡力一下啦，咁啦。咁第三咧就係我講下選衣秘訣啦。咁咧其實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身形嘅，係唔同嘅身形㗎。
最基本咧，我哋亞洲人啊都係共通都係有幾種身形啦 ，A 字形啊、O 字形，即係 O 字形即係比較肚腩大啲啊 ，A 字形咧就係盤骨比較橫啲啊。咁有啲咧就 Y 字形，即係膊頭比較橫啲，好似 model 身形咁樣啦嚇。S 啊最靚啦，大家所知道嘅。I 咧就可能係比較一啲冇乜線條嘅身形啦，佢又未必係一定係高瘦嘅，佢可能係冇乜線條嘅身形啦 I 啦咁。唔同嘅身形咧，佢需要知道有啲咩剪裁啱自己咧，都係唔同嘅。咁我今日係真係講唔晒5個身形咧，係適合着啲咩衫。咁所以我濃縮少少，咁我就基本上其實如果大家要着得有線條嘅話咧，可以揀一啲有剪裁嘅衫。所謂有剪裁嘅衫咧，就係、可能係收腰嘅西裝褸啦，嗰啲叫做有剪裁啦，係咁啦，或者可能係一啲好合身嘅恤衫，男士啦講緊都係叫有剪裁嘅衫，嗰啲都係會顯到你有線條嘅咯，係咁咯。唔自暴其短啦，呢個都好緊要嘅一 part 嚟㗎係。咁譬如大家頭先我講5種身形啊，明知大家即係自己都肚腩大啲嘅，咁可能我仲唔走去着啲好貼身咁樣嘅衫啊，咁啊可能呢啲就叫做自暴其短啦，係咁樣。咁其實最緊要就係可以嘅話，盡量將自己美好嗰一面嗰個優點突顯出嚟啦嚇。咁其實冇嘢係蝕底嘅。大家露下個膊頭啊，露下手臂啊，露下背咧，其實係唔影響大家個形象嘅。即係依份有少少低胸 deep V 啊，間唔中啦，當然係講緊同埋睇咩場合着啦。咁其實係冇乜好大嘅影響㗎，大家唔需要咁介懷。最緊要就係咁自暴其短嚇咁啦。顏色方面咧，咁當然唔同嘅皮膚都係會適合係唔同嘅顏色啦，咁啦。咁如果大家想感覺 soft 啲嘅，望落去俾人感覺舒服啲嘅，大家可以着啲淺色啊、淡色啲嘅衫咯，係咁咯。女士就一定要有一啲可能係去宴會嘅飾品啦，例如頸鏈啊、clutch 啊、細細個嘅晚裝袋啊，同埋幾對係可能係閃閃嘅高踭鞋啊，都必須要具備咁樣咯。基本上呢啲就係大家需要即係大眾都啱嘅一啲選衣秘訣咯，咁咯。好啦，大家清唔清晰啊？都聽到好多啊！我一輪嘴咁樣咁我因為時間有限，咁我都希望大家盡量係咁喺度吸收啊，唔好蝕底啊！橫掂 Angel 嚟咗啦，係咁吸啦。多謝你 Angel。但係咧請留步啊，有啲問題咧想請教下你，因為好多謝你即係教我哋點樣化妝啊、着衫等等啦。但係其實我想講我個樣咧化得幾靚，日日都係呢個樣嘅。咁同埋咧我着衫即係可能翻工咧都可能比較斯文啲啊。咁星期六日都可能着翻啲T 恤牛仔褲啊咁樣。咁但係如果真係要保持個新鮮感咧，其實係咪真係要成日轉咧？即係突然之間着啲窩釘啊咁，好似唔係好得喎。咁有冇啲快靚正啲嘅方法可以教下我哋咧？其實我覺得最緊要頭先所講啦，選衣秘訣你揀啱係適合自己嘅顏色啦，揀啱自己身形嘅衫啦。咁其實你就唔會自暴其短啦。你揀啱咗衫之後，咁當然你話想轉唔同嘅 style 咧係可以嘅，因為唔同場合都會有唔同嘅 style 㗎啦，一定係。咁但係我覺得有啲咩好簡單嘅秘訣，可能你可以係 keep 到可能 eye catching 啊，或者係令人比較印象深刻啲。只要你深刻，其實自然你會掛住嗰個人啊。呢樣嘢就不斷地係喺你個腦袋度，其實係已經係保緊先啦。你 keep 住喺個 mind 度，你都記住嗰個人，咁其實係保緊先嘅喎，係咁咯。我覺得飾品係絕對係加啲容易帶係啦。咁其實我今日咧都帶咗少飾品嚟即係即場表演下嘅。咁我就想揀一位咧，可能係着得好簡單啊，好素色嘅，好 plain 嘅朋友啦上嚟。唔好錯過機會啦！有冇邊位朋友即場加啲嘢就得㗎啦。俾掌聲佢啊！好嘢，有勇氣。你好，點稱呼你啊？Sam。阿 Sam。係，你好。過嚟啊！攬下先，我哋有愛。
係，多謝你今晚嚟啦嚇，咁係喎，你真係好 casual 喎，好唔緊要，嗱你幫我揸住支咪，好啦，現啲嘢出嚟咯，好啦，你屋企會唔會有高踭鞋？有，不過可能1年都冇着一次。點解咧？冇乜場合需要着高踭鞋。好啦，咁你今日其實着得好簡單啦，咁啱啱好又即係有條咁嘅鏈可以襯到你咁立體嘅呢件衫啦嚇，咁其實咁講啦，如果你唔戴眼鏡再剪一剪頭髮剪一剪頭髮太碎，而家個問題係太碎，所以你做好多造型都未必做到咯，係。但係其實你睇翻阿 Sam 佢個輪廓係幾靚㗎，係幾靚㗎，即係佢雙眼皮啦，個面型其實都係有立體感㗎，係。咁同埋佢笑起上嚟都好甜美啦，係咁啦。咁髮型咁而家就完全唔同嘅一個造型啦，係。咁如果加條飾品，假設佢今日大家幻想佢係借對鞋俾你，你係唔係着波鞋嘅？你着翻對高踭鞋可能下身咧就着翻一條可能貼身嘅牛仔褲啊，或者係唔係黑色啦，因為全身真係好黑啦，撞翻啲其他顏色嘅褲啦，收身嘅，咁可能你將件衫束入去，加條 belt， 着高踭鞋，再加埋呢條鏈，唔戴眼鏡，化少少微淡淡地嘅妝，可能你個髮型修飾一下，可能立起佢咁樣啦，其實佢個成個造型就已經唔同晒㗎啦，係咁咯，其實可能係一啲小改變就已經可以促成你成個 big difference 咯，係咁咯，可能係一啲飾品啦，我自己就覺得飾品好緊要，因為你可能着啲好簡單嘅衫，你唔需要花巧，但係有一條鏈或者可能有條 belt， 已經成個感覺係唔同晒㗎啦。咁我覺得保鮮，我覺得係可以用唔同嘅鏈啦、唔同嘅飾品啦，去造就一啲唔同嘅造型咯，就唔需要話一定要成日都買唔同嘅衫、唔同嘅手袋咯。我覺得係咁樣咯，係，呢個係最經濟嘅方法嚟嘅，係。其實都好簡單，我真係翻去咧買對鞋已經 OK 嘅喎，係嘛？即係換對鞋，加少少飾物咧，已經係一個全新嘅形象啦。我多謝晒你先，阿 Sam，幫你除翻。咁都多謝 Angel， 咁Angel 都請留步啦。咁嚟到咧，我哋最後一個環節啦，就係一個 Q&A 嘅 session。咁都有請我哋2位嘉賓阿 Sarah 同埋素克請上台就座嚇。好啦，咁見到工作人員都攞咗啲問題過嚟喎。請坐幾位。好啦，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咁盡快舉手問都得㗎，我哋直接啲都得嘅，或者你間接啲寫字仔都得。好，今日第一位朋友咧想問佢話：你好啊，素克，想問下你咧，一個滿有情緒嘅人有啲咩方法咧可以 restart 自己咧？同埋正處於一個一個抑鬱嘅狀態啊，咁點樣照顧自己嘅情緒，例如飲食啊、睡眠等等，點樣可以 restart 咧？你覺得？其實要睇個個案㗎，因為每一個人嗰個情緒嘅問題好複雜㗎，即係唔係就咁情緒食呢粒藥或者早啲瞓啦咁，唔係咁樣。同埋嗰個原因咯，係屋企死咗人啦，死咗貓啦，抑或係失戀啦，抑或係股市冧啦，抑或係負資產啦，抑或係都唔一樣，我都唔一樣。所以我諗我咁樣答唔到，只不過係話如果係譬如你話抑鬱嘅，尤其是佢如果佢已經路 K 咗自己係一個抑鬱嘅話咧，或者係人哋話俾佢聽，或者佢作嘅咧，都唔一樣嘅。咁當然揾專業輔導啦，呢個係明智嘅，即係揾醫生啦咁樣。但係另外咧喺平時我可以俾到嘅一啲建議咧，就係喺平時嘅時候多啲注意，因為好多時咧抑鬱嘅時候係譬如
好明顯，即係一般大家都可能都知嘅，即係你係即係缺 omega 3啦，缺 EPA 啦，你嗰個睡眠質素好差啦，便秘啦，呢啲咁嘅情況啦，令到你成個人都穩穩陣陣。你見到個 BB 3日冇大便，你都見到佢樣抑鬱咁滯嗰啲樣，你其實望都望到嘅。咁呢啲情況你就要先處理，即係要處理呢啲先，就唔係就攞個抑鬱出嚟，跟住問人哋抑鬱點樣醫。咁當然呢個係仲進一步嘅專業嚟嘅，但係瞓得到屙得到咧，呢個係大大減輕你嗰個敏疹同埋嗰個鬱結嘅。好多時好多啲鬱結都喺嗰度嚟。咁當然亦都係相輔相成，我冇呢啲嘢就唔會失眠或者便秘或者咩啦咁。所以整體咧，無論你係咩原因，有啲共同嘅方法咧，都係做運動。做運動當然唔同嘅方式咧，有啲真係去跑步啊，或者即係做啲拉筋啊、瑜伽啊、去 gym 啊，或者甚至喺屋企度行喺度兜圈都係好啊。總言之咧，即係我自己嘅臨床經驗咧，對於一啲其實根本都唔想醫自己嘅人咧，都可以有方法㗎。即係你就唔好教佢點樣去處理佢嘅情緒問題啦，淨係話啊，你可能可能好似阿 Angel 講話啊，你點樣行，點樣着對鞋，着件咩衫令到自己開心啲，或者覺得自己靚啲咧，其實係成個人幫佢改裝嘅。即係我甚至都同一啲我嘅客人都，其實佢咧一見到佢樣又抑鬱啦，又敏疹咧，睇就知3日都冇大便啦咁樣。咁其實我發現佢咧，佢唔係冇化妝，原來佢係化錯咗妝。佢令到佢化咗個妝，令到人哋覺得好抗拒佢。但係佢覺得好好。咁我第一時間就係、我冇叫佢做啲咩先，第一時間叫佢你改咗呢個，你唔好畫呢條眼線。你呢條眼線 scare me away，好恐怖啊咁樣。另一個咧又另一個例子，有一個我見一個客人，佢同我一樣大，其實當年43歲，但係佢完全係比我媽更加老嘅個樣，同埋着嗰啲衫係勾到咧60年代咁，嗰啲都唔知做乜嘅。佢 postdoctorate 抑鬱，因為個老公有小三有乜乜咁樣啦。我第一時間叫佢做咩咧？你估下？佢雖然係搏命買樓啊，又即係講好多嗰啲咩嘢，其實我就叫佢你換髮型啦，唔該。即係呢個好 echo 翻 Angel， 即係完全係成件事嚟。即係唔係啊？唔係外邊咁重要啊？唔係外唔外邊？你有冇睇到你自己個樣？你有冇照鏡㗎？即係呢點好緊要。我哋都睇唔到自己，你都唔知自己有幾樣衰。好似頭先 Angel 講，你揾一個笑容，邊個笑容 OK， 你最好笑俾人睇啊，或者笑俾自己睇。因為真係我哋唔知，以為自己好可愛，其實好恐怖。或者 the other way round， 你成日以為自己好醜樣。某品牌咪又拍咗個廣告，原來你比你自己想象更加美麗。你係可以好靚嘅，但係你同埋我哋主觀嘅誒唔係邊係咧，其實就我都不知幾靚咁。即係你去睇清楚自己，然之後咧，你改一改，換咗個髮型啫，你其實救翻自己一命嘅。同埋人哋都覺得哇，索咗咁多嘅咁。嗰個好緊要，即係呢啲我諗我哋可以參考嘅，跟住真係去揾好認真去做，揾呢啲。